有兩個人玩嘅嘢，因為你收油，但係佢嗰邊咧冇人啊。係啊，同埋我啊未必去到啊嘛。呢啲就後尾阿南上話上到6點，而且基本上係諗住一個月先。係啊，同埋佢有新收費機制嘅。哇！點解會有啲膽紅燈喺度？不過我就驚話即係。膽紅燈係嚟做咩㗎？唔係啊，嗰啲嚟啲客等嘅。你話後邊有勢，口話俾蘇豬賣個價錢。阿戰艦而家係衝過去啊！係啊，即係依家係一個半個月。咁同埋下次我哋嗰邊過去都係。阿爸覺唔覺得兩摩好似行得靚？係咯，不過唔係，可能係佢嗰4個摩打唔協調嘅啫。